咁咧就想問下大家睇到上面嘅圖啊？係啦，嗱，今日嘅題目就係慢活嘅藝術喎。咁首先第一問下大家，你知唔知係咩動物嚟先？係啊，樹懶。嗱，如果講到樹懶嗰陣時，咁你哋會諗到啲乜嘢啊？有啲咩嘅感覺咧？請問？瞓覺，OK。仲有咧？好嘆，OK。仲有冇啊？好慢，係啦，好慢。嗱，如果大家係知道咧，知道少少關於樹懶嘅嘢咧，原來樹懶咧就係地球上面速度最慢嘅哺乳類動物。嗱，你知唔知咧？佢哋最高嘅速度係每小時幾多英里咧？英里即係 meter， 係啦，即係小數點嚟嘅，係0.15英里，即係代表乜嘢啊？嗱，即係代表咧一個街口嘅即係由街頭去街尾嘅一個街口嘅距離。嗱，佢一個鐘頭咧就只可以最快咧，即係一個鐘頭咧就係從街頭去到街尾咧，佢需要1個鐘頭嘅時間，係最快嘅速度㗎啦。平時我哋行幾耐啊？仲慢，係仲慢，可能係變咗你行2至4分鐘左右啦，係咪啊？咁所以咧，你可以想像當中，樹懶咧就係真係好慢嘅動物嚟嘅。嗱，其實樹懶之所以咁慢咧，同埋咧佢哋成日瞓嘅喎，並唔係因為佢哋懶，知唔知點解啊？同佢哋嘅餐單有關係嘅，即係食啲乜嘢啦。咁佢哋就係有啲好似熊貓咁啊，因為佢哋食樹葉嘅，呢啲叫低熱量餐單啊。因為佢哋食樹葉為主咧，所以佢哋咧就其實真係好有自知之明。你知㗎啦，淨係食樹葉食幾多至足夠啫，係咪？咁所以咧，佢哋冇辦法啦，要節約能源啦，咁就自己調節。所以咧，只可以放慢佢嘅動作，同埋減少佢哋嘅活動。咁咧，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就去海洋公園啊，哇！見到有啲嘢喺樹上邊掉咗少少嘢，黑黑地咁掉落嚟，我唔知咩嚟嘅，喐都冇喐，哇！由頭望到落腳，到最後至見到佢好慢㗎，原來係即係樹懶嚟嘅。咁即係其實咧，如果係你平時冇留意到嘅，即係或者唔特登去睇嘅時候咧，都係會察覺唔到嘅。咁因為咁嗰陣時候咧，佢哋嘅慢咧就幫助佢哋避過咗一啲森林中嘅獵食者啊，譬如好似嗰啲美洲虎啊，同埋老鷹等等啦。知唔知點解啊？係因為啲獵食者咧，通常佢哋唔係即係靠隻眼去睇佢哋嗰啲獵物嘅，佢哋係靠偵察嗰啲動態嘅，即係喐得幾快嘅。咁咧，所以咧，就算樹懶喺佢面前咧，佢哋都唔知道嘅，因為太慢啦，偵察唔到。所以可以講呢個亦都係樹懶嘅求生之道、生存之道喎。即係我哋叫佢個 camouflage 啦，即係可以咧掩飾，讓啲喺森林裏邊咧唔會被發現，唔會被影響到啦。嗱，當我諗到樹懶嗰陣時候咧，就讓我聯想到咧。喺過去差唔多20-30年期間啦，喺世界各地越嚟越多大城市啊，都紛紛去提倡一種文化，就係我哋今日講嘅題目係乜嘢啊？慢，係啦，慢活嘅文化。大家又知唔知道呢個慢活嘅概念啊？係由邊個國家開始先嘅咧？嗱，肯定唔係香港，唔係中國㗎啦，我有冇人知道？瑞士啊，近近地啦。嗱，原來咧喺1980年代嗰陣時候咧，喺嗰個意大利咧，佢哋就開始咗一個叫做慢食嘅運動。咁咧，佢哋提倡人咧食飯嗰陣時咧，就要好細心咁去咀嚼，慢慢嘅去吞，用個心去體會嗰啲食物嘅滋味啦。唔係功能性去食物，我想問下呢度有冇人係功能性嘅食嘢㗎？呢度功能性即係為咗要即係食飽個肚咯，即係唔係享受食物。嗱，我相信大家唔敢舉手，可能都會有係嘛？我哋有時都會係好快嘅，食咗得啦，總之唔會胃痛得啦，係嘛？
嗱，記得咧喺幾年前咧，我哋健關部咧，咁我哋健關部每年咧都會有退休嘅，記得係嘛？咁咧有一次咧，我哋退休嗰時就係有一個牧者就帶領我哋操練慢啦。咁我哋就係一齊咧一餐晚飯，我哋一齊咧試下慢食咯。嗱，記得嗰晚咧，導師就叫我哋食嗰時咧就唔準講嘢，第一唔準講嘢啦，同埋每一口食物咧就要照15至20下。諗下一口食物，每一口食物照15至20下，同埋咧我哋要留意自己嘅進食過程啦，係嘛？每一啖嘅食嘢咧都要試下佢味道，感受下佢嘅口感。你估嗰次我哋食成點啦？笑嗱，呢度當中有侍奉人員就好清楚啦。嗱，本來係30至40分鐘嘅食飯時間，我覺得好似成個幾鐘頭咁喎。唔講得嘢嗱，因為大家好想講嘢，一食到啲咩就想講，一講唔講得咁就眯埋個嘴又照唔到，咁所以咪喺度笑咯。咁所以其實真係好辛苦啊，你覺得係嘛？咁咧我哋好努力咁控制點樣唔講嘢到最後。所以其實都係食唔到啲食物嘅滋味，或者感覺唔到慢食個好處啦。咁又諗翻起嗰次嘅經歷，嗱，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點解我哋覺得慢食咁艱難嘅咧？你有冇試過慢食先？呢度除咗頭先我哋實驗嘅一班嘅侍奉人員之後，有試過 Phoebe 係嘛？點解慢食會咁艱難㗎？人心急係嘛？我哋習慣咗心急啊。其實好多時候我哋係唔願意安靜落嚟嘅，又或者覺得冇咁嘅需要啦，係嘛？時間好寶貴啦。嗱，喺嗰次嗰陣時，我好難體會到，其實我哋真係好難去侍奉人，好難喺一齊。我哋每次真係聚會啦，又或者係開組啦，或者係開會啦咁，即係其實一個接一個㗎嘛。完咗今次嘅開會，下次又有另外一個，所以大家都趕住時間急急腳。好想去享受都享受唔到，因為香港人就係咁，好快好急。咁所以以致咧，我哋根本係冇咁嘅機會去講傾偈交通啊。所以自然喺一齊嘅時候咁難得喎，2日1夜喎，梗係好希望多啲傾偈。點知你唔俾我傾偈喎，咁啊好辛苦啦。我哋簡直係好多時候覺得係好似浪費咗你時間嘅。我哋嗰次冇一個想，因為我哋冇一個想安靜，同埋覺得需要操練安靜，所以到最後咧，我哋都冇辦法經驗嗰個慢活嗰個嘅好處。嗱，喺香港呢個咩都講求效率嘅大都會啦，我哋從細到大都不斷被訓練要分秒乜嘢啊？係啦，分秒必爭，要慢落嚟就好似一個唔容許，雖然冇講，但係好似一個唔容許嘅明文規定一樣喎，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咁所以咧，因為咁樣嘅時候，我亦都成日聽到香港人又掛喺後邊另一句説話就話：得閒死都唔得閒咩啊？係啊，嗱，既然乜嘢都需要分秒必爭，咁相對嚟講，慢活就等於咩啊？hea啦，係嘛？唔想講你知係嘛？等於浪費時間，除非係病到喐都喐唔到，好多人都唔會願意停落嚟或者慢落嚟。嗱，講到病咧，我又問下大家有冇試過去藥房買感冒藥或者買感冒藥嘅經驗啊？有冇人去？都有係嘛？係啦。咁咧話説我都會啦，即係其實我就唔中意睇醫生嘅，咁最多就去藥房買下啲感冒藥，即係處理下嗰啲 symptom 啦，嗰啲病徵咁啦。咁每次我去藥房嗰時都覺得好掙扎嘅，知唔知點解啊？點解咧？嗱，我唔知你哋有冇發現咧，去買感冒藥嗰陣時候咧，咁你哋會睇 label 啦，睇下啲咩處理啲咩 symptom 啦。哇！我已經揾嚟揾去咧，所有都係寫住無睡意嘅。嗱，病就係需要休息噶嘛，係咪？咁你唔知點解嘅喎？嗰啲廠咧冚唪唥出晒都係無睡意嘅藥嚟嘅喎。咁所以我真係揾得好辛苦，應該人病到即係五顏六色㗎啦，睇嚟睇去睇唔到。咁但係其實我又好想瞓喎，其實叫個店員幫我揾都揾唔到嘅，所以可想而知啊！我諗喺香港嘅社會，因為其實因為需求啊嘛，係嘛？商人就睇我哋嘅社會需要啲咩，所以連病我哋都唔可以瞓覺嘅，幾辛苦咧！咁所以咧，慢慢你睇到啊，其實好似就係嗰啲即係冇嗰個無睡嘅 label 嗰啲藥咧，已經唔再賣啦，或者係銷聲匿跡啦。又或者可能我諗啦，啲商人覺得嗱，
大部分人都唔想瞓啦。如果你既然想瞓嘅時候，你咪買多樣嘢咯，買多乜嘢啊？安眠藥咯，咁咪得咯，又可以又賺多你一筆錢啊！嗱，我唔知佢咪係咁諗啊。咁但係呢個確實係我哋香港好大嘅問題。咁咧頭先講到我哋嘅頭先嗰個圈圈嗰度咧，就係我哋之前咧，我哋去退休嗰陣時候嗰個地方，我哋食飯。不過我哋嗰陣時就去咗另外一間房嘅，係啦。好嗱，有一個心理學家叫 Carl Horner， 咁佢咧就寫咗本書叫做《慢嘅美學》。咁喺當中係形容，佢話慢活咧就係一場對抗越快越好嘅文化革命。佢唔係逃避，而係一種平衡嘅藝術。目標咧就係唔俾生命只剩下一張，我哋好似生命就剩下一張嘅 to do list， 即係待辦嘅清單。每日就好似為咗剔，就係剔我哋做過啲乜嘢，完成咗啲乜嘢。目的係幫助我哋可以去用心嘅去經歷當下嘅生活。所以慢活嘅核心並唔係乜嘢都唔做，而係透過做少啲而做得更加專注，更加有意識。嗱，重點就係在於專注同埋有意識。所以慢活係有意識咁去放慢腳步，將專注力放喺真正重要嘅事情上面。換句話講，慢活唔係懶惰，唔係低效率，而係選擇將時間同埋精力花喺真正重要嘅事情上面，讓自己可以揾翻屬於自己嘅生活節奏同埋心靈平衡。咁樣咧，就讓我諗起一次神係透過先知以賽亞同猶大人民所講嘅一段説話，係記載喺以賽亞書30章第15節嘅，讓我哋一齊讀好嘛？1、2、3。因為主耶和華以色列的聖者這樣説：你們得救在於悔改和安息，你們得力在於平靜和信靠，但你們竟不願意。就好似我哋好多時咁，唔願意慢落嚟、停落嚟一樣。呢段經文嘅背景咧，就喺主前差唔多701至705年左右啦。如果我哋將時間再推前一啲嘅時候咧，喺主前差唔多第9世紀開始，為咗去抵擋當時好強大嘅亞述國咧，就喺圖當中嘅上邊啊，紅色星星嗰度啦。咁咧，迦南地一帶嘅國家就嗰啲黑色嘅星星，成紮嗰啲黑色星星嘅國家咧，佢就決定咧聯手去對抗亞述啦。佢哋大部分咧都喺亞述嘅西邊同埋南邊嘅。咁咧，當中呢啲黑色嘅星星咧，就包括有以蘭啦，下邊嘅以蘭啦，巴比倫啦、亞蘭啦、腓尼基啦、阿拉伯啦、非利士啦、埃及啦。同埋圖當中嗰個紅色個圈嗰度啦，紅色個圈嗰度咧就係猶大國。咁我哋知道佢哋嘅首都就係耶路撒冷啦。嗱，好明顯啊！如果聽我頭先所讀啦，亦都係熟悉聖經即係舊約歷史嗰啲人啊，大家都知道呢啲國家除咗猶大之外咧，所有都係外邦人嘅國家。嗱，呢啲猶大咧就同呢啲外邦人嘅國家一起建立咗一個反亞述嘅聯盟啊！而猶大國雖然身為神嘅選民，卻因為覺得自己好細啊嘛，兵力薄弱，為咗要自保，就試圖喺亞述同埋埃及係最左邊個黑色嗰點嗰度啊，試圖喺呢兩個國家喺佢哋發生衝突嘅期間，利用一啲外交嘅手段去求生存。嗱，喺以賽亞書第30章記錄咗猶大係派使者去埃及，去同佢哋謀求結盟嘅事件。嗱，喺我度講到，因為猶大啊情願同外邦人結盟咧，佢哋就向埃及求助啦。佢哋向埃及求助都唔情願去求問耶和華神，
所以神就透過先知以賽亞話俾佢哋聽，佢哋因為揾錯咗結盟嘅對象，因為揾錯咗靠山而要帶嚟嘅禍患。喺經文當中，神叫佢哋為悖逆嘅兒女。嗱，喺以賽亞書第30章第13節嗰度講到話，因此埃及嘅法老嘅保護，最終必然會成為佢哋即係猶大嘅羞恥。猶大選擇咗投靠喺埃及嘅庇蔭之下，而選擇唔投靠神嘅庇蔭，最終佢哋會變呢啲一切嘅嘢，呢個決定會變成猶大嘅恥辱。而往後嘅歷史話俾我哋聽，呢啲北上嘅埃及援兵啊，本來諗住去幫猶大嘅，最終都係敗於亞述人嘅手上邊。而猶大都係因為咁樣而陷入孤立無援嘅地步。本來以為好多聯盟，但係到最後一個都冇得剩，因為猶大人情願用嗰啲唔認識神嘅外邦人嘅手法，佢哋選擇咗淨係相信外援嘅幫助同埋能力，亦都唔願意悔改轉向神。佢哋拒絕求問神，拒絕信靠神，所以喺16節嗰度，以賽亞話俾佢哋聽，佢哋越係快馬加鞭嘅去逃跑，向住埃及嗰度逃跑，向埃及去求救，亞述就越係喺佢哋後邊追趕住佢哋，讓佢哋逃，唔可以唔逃跑啊！因為佢哋一定要走啊！如果唔係，佢哋本來係可以唔使走嘅。而更加離譜同埋可惜嘅係，猶大並冇因為神透過以賽亞先知嘅警告而悔改同埋回轉翻去神嗰度喎。佢哋冇透過呢次嘅經歷學精咗啊，係嘛？我哋話捉到鹿都唔識脫角啊！佢哋依然靠住自己嘅聰明啦，選擇使用住喺佢哋周圍嗰啲唔認識神嘅外邦人嘅方法去解決問題，去為自己謀求幸福。所以最後到咗主前586年嗰陣時候，差唔多100年之後啊，神俾咗100年嘅時間，差唔多120年嘅時間俾佢哋去悔改回轉，但係佢哋都仍然係跟翻周圍啲人嘅方法。所以100年之後喺主前586年嗰陣時候，猶大係徹底嘅亡國，成為咗當時巴比倫帝國嘅俘虜。在座嘅朋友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得救係在乎歸回安息，得力係在乎平靜安穩。呢一句説話係創造天地萬物、自有永有、聖潔嘅耶和華神所講嘅，你願意相信嗎？大家又知唔知道究竟乜嘢係歸回安息呢？我哋呢句説話可能亦即係，如果係信咗耶穌一段時間嗰時，都成日聽到呢句經文。究竟乜嘢叫做歸回安息呢？嗱，如果安息照字面咁去解咧，可以代表安寧啦，同埋休息啦。呢個係字面解釋，係一般嘅解釋。但係對於屬於神嘅子民，或者我哋基督徒，今日基督徒嚟講，安息唔單止係代表一種安寧同埋得到休息嘅狀態。安息對於認識耶穌為主、跟從耶穌嘅人嚟講，就係一個生活嘅方式。弟兄姊妹，唔知當我提及安息嗰陣時候，又會讓你諗到啲乜嘢嘢咧？安息，你會諗到乜嘢啊？呢兩個字，加多個字喺後邊啦。主懷，主懷我唔識啊。OK， 安息主懷，加一個字咧，唔係兩個字，係都係好得無比嘅添加，係咪啊？係安息乜嘢？一個字嘅啫，後邊安息，安息日。係啊，安息日啊，唔使諗到咁遠嘅。安息日之後，我哋講緊舊約啊嘛，係嘛？嗱。
當咧耶和華神救咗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後咧，佢救咗佢哋脫離埃及人嘅奴役，神就透過摩西喺西奈山向以色列人頒布十誡啦。而喺十誡當中嘅第四誡嗰度就話，當紀念安息日，守為聖日。聖經呂振中譯版咧就咁講嘅，佢就話要記得安息日，分別為聖，即係叫神嘅子民唔好唔記得一個禮拜7日裏邊最後嗰日啊，嗰陣時即係星期六啦，將呢日分別出嚟俾神，因為神用咗6日去創造天地，第7日休息，所以佢哋嘅子民亦都要喺第7日休息，將嗰日分別出嚟去紀念神，紀念神嘅創造同埋紀念神嘅作為，紀念神嘅美善。而到咗今日咧，我哋基督徒唔使再守安息日啦，係咪？因為基督耶穌嘅救恩已經為咗我哋成全咗神喺舊約時代要以色列人守律法嘅目的，即係讓信徒可以透過相信耶穌而得到神要賜俾人嘅嗰份真正嘅保護、平安同埋喜樂。我哋可以透過耶穌去學習、去帶領，唔需要靠自己去守律法，係嘛？所以今日嘅信徒唔使再守安息日啦，取而代之嘅就係乜嘢？我哋要守咩話？主日，係啦，即係7日嘅頭一日咯，即係而家我哋冇嘅星期日啦，係嘛？亦都啱啱都係耶穌復活嘅日。但係話俾大家聽啦，守主日咧就唔係律法嚟嘅，不過我哋都願意去守，因為我哋要紀念神啊嘛。守主日係幫助我哋每一個禮拜安排固定嘅時間去回想翻。諗翻耶穌為我哋所做嘅一切，去聽翻神要透過牧者嘅教導同埋俾我哋嘅提醒。所以無論係安息日或者主日，都係將一日特別咁分出嚟去俾神，讓信徒可以放低平時生活嘅忙碌，安靜落嚟思想神嘅說話，尋求神嘅心意，同埋檢視自己，睇下有冇偏離咗神嘅路。如果要有嘅時候咧，就應該去回轉，即係話向神認罪悔改。因此喺以賽亞書第30章第15節所指嘅歸回安息，就係翻到去神嗰度。我哋可以理解為，只有喺神裏邊啊，人至可以得到真正嘅安寧同埋休息，唔需要擔心，唔需要驚。嗱，對於今日嘅信徒，就係代表操練恆常咁安排時間，放低忙碌嘅生活，喺安寧當中去親近神，透過思想神嘅說話，同埋同神祈禱，去反省我哋嘅生活，認罪悔改，讓神話俾我哋聽，我哋可以點樣面對，點樣行下一步路。呢個係讓我哋得救，唔好俾呢個世界嘅歪理或者不良嘅風氣所鉗制，同埋得到神要賜俾人嗰個真正嘅自由同埋福氣嘅唯一途徑，唔係靠自己，係靠神去翻去神度。而經文當中所講嘅平靜安穩咧，就係指放低生活當中嘅憂慮同埋一啲混亂嘅思緒，而得以安定落嚟。因為憂慮咧會讓人內耗啊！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憂慮嘛？哇，好驚好多嘢嘅時候，覺得停唔到落嚟，越諗住越擔心，冇辦法專注咁樣做應該做嘅嘢，變咗冇力啊，唔 productive 啊，係嘛？但係按原文嘅意思，其實平靜係代表不受干擾喎，即係話唔受令世人煩惱嘅事所困擾。例如食啲乜嘢啦，着啲乜嘢嘢啦，着咩衫去咩場合啊，點樣諗人哋，或者擔心其他人啊。我諗而家大部分就係擔心其他人會點樣睇我啊。我講嘅説話啱定唔啱咧？係嘛？會好多呢樣諗法。平靜係代表唔受呢啲嘢嘅干擾，
而安穩按原文嘅意思就係信任，即係信靠神。所以讓信徒生活得力，唔受環境同埋嗰啲唔認識神嘅人所擔心嘅事情係耗盡，以致能夠活出生命嘅意義嘅唯一方法，就係透過警醒生活，留意唔好被世間令人煩惱嘅事情所困擾，同埋去信靠神，信靠神嘅應許，同埋信靠神嘅教導係行得通，係可以幫我哋加入嘅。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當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後啦，以色列人第一次向摩西發怨言啊！大家仲記唔記得啊？係嘛？應該係差唔多佢哋出咗埃及差唔多2個月左右，佢就向摩西發怨言。嗱，咁如果係有啲人噏過頭，見到有1、2個噏過頭嘅時候咧，唔敢噏頭下先。咁咧，大家記唔記得嗱？最後記唔記得佢哋為咗啲咩發怨言啊？嚇？我聽到啲事實咧，應該啱㗎啦，都係嗰啲㗎啦，係嘛？冇錯，係為咗，因為佢哋擔心冇嘢食啊，係嘛？咁佢就向摩西抱怨啦，向摩西同埋亞倫抱怨，佢擔心餓死喺曠野。佢話佢情願話喺埃及嗰度，哇！我哋又有係嘛打邊爐啦，又有肉食喎，幾好啊！而家你帶咗我哋出嚟，過咗紅海之後，喂，冇啖好食啊！我哋淨係帶咗啲無酵餅出嚟就嚟食晒啊！周圍又冇嘢食嘅時候，我哋就嚟餓死啦！佢哋因為冇食物，因為眼前嘅擔憂而唔記得咗，其實神係好奇蹟咁將個紅海分開，等佢哋可以過到，唔俾嗰啲埃及人、嗰啲埃及嘅兵去追佢哋嘛。既然神可以做到咁奇妙嘅嘢，點解唔可以俾食物佢哋啫？因為眼前嘅問題或者眼前嘅擔憂食啲乜嘢，着啲乜嘢，佢哋將神嘅恩典、神喺佢身上嘅作為完全忘記晒。為咗呢啲食物，佢已經唔記得咗。其實佢哋喺埃及嗰時，啲埃及人曾經點樣嘅苦待佢哋，佢哋都曾經向神，係嘛？佢哋向神去呼求，求神去幫助佢哋啊嘛。如果唔係咁嘅時候，神都唔會差派摩西去帶佢哋出埃及啦。因為你向神呼求啊，神就帶佢哋出去。但係因為眼前嘅擔憂，佢哋將呢一切嘢都忘記晒，所以佢哋就開始打退堂鼓，情願翻咗去埃及做奴隸。如果佢哋能夠歸回安息，即係將意念諗法轉翻去向神，同埋保持平靜安穩，一心嘅去倚靠神，拒絕被令世人擔憂嘅事去干擾嘅時候，我相信佢哋就唔會向摩西抱怨。嗱，當中如果係屬聖經嘅，都會知道呢一次以色列人向神或者向摩西埋怨，其實唔係唯一嘅一次。點解你唔會咁大本，即係舊約咁多篇幅啦，係嘛？之後其實佢哋又向摩西去抱怨，即係抱怨神啦。話冇水飲啦，跟住咧就嚟去入到去迦南地嗰度嘅喎，佢哋又擔心喎，佢抱怨話：喂，你要我哋入去迦南地啲人咁高大，高大過我哋成幾個頭喎，我哋點打得贏佢啊？所以佢哋唔肯入去，佢哋因為唔相信神嘅帶領同埋能力，唔單止之後行咗好多嘅冤枉路，更加讓佢哋經歷唔到神嘅拯救。其實好多時候，我哋以為自己喺冇事冇幹嘅時候，都以為自己係一個好嘅信徒，係嘛？我哋又返下團契啦，又聽下道啦，係嘛？以為覺得自己做得唔錯，但係真正去睇，我哋自己係咪真係懂得去投靠神，去倚靠佢？
係轉向佢嘅，係當我哋有事情發生嗰陣時候。在座嘅朋友，無論係自己患癌，或者你係照顧者嘅，唔知你有冇透過自己或者家人嘅病而多咗一啲反省生活同埋親近神嘅機會咧？你哋有冇因為呢啲機會而去捉緊神，而去認識多啲有關神嘅事咧？定係呢個病讓你更加嘅去忙碌，單單係用世界嘅睇法去睇自己嘅病，唔係忙喺治療啦、預備食物啦、運動嗰度咧，就係忙住參加唔同嘅癌症講座啦，或者興趣班啦，以至連親近神、同神結連嘅時間，甚至係安靜祈下禱嘅時間都冇。但其實有時病都可以好忙噶喎。我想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選擇嚟嘅。無論我哋係咪喺病患當中，過度嘅忙碌都會讓人好容易咁陷入一啲流水作業式嘅生活。喺表面睇嚟好似好有效率，如果唔經思索咁去運作嘅時候，到頭嚟我哋可能係浪費咗好多寶貴光陰，但係卻得唔到應該有嘅果效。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返完崇拜、上完個主日學、團契查完經之後，或者自己靈完修之後，唔單止對自己嘅屬靈生命成長好似冇乜幫助，我聽唔到神講啲嘢，有時連講完講過啲乜嘢啊都唔會唔記得啊！唔知有冇大家有咁經歷？嗱，我有試過啊，所以我而家就好刻意嘅。其實我覺得啲嘢係刻意嘅。我每次聽到，我一定要寫筆記。寫完嗰支筆記，我仲翻去要整理一下，睇翻，因為我驚我自己唔記得咗。尤其人年紀越嚟越大咧，一個忙啦，一個我哋嘅即係你記性差啦，會好容易就係唔記得咗神嘅恩惠，唔知道要轉向神，唔知道要去倚靠神，會聽咗世界嘅方法。又或者當中你有冇試過係祈禱祈咗好耐，都覺得神好似冇聽到，等咗好耐，仲睇唔到神要俾你嘅幫助同埋出路咧？主耶和華以色列嘅聖者咁話：你們得救在於悔改安息，你們得力在於平靜同埋信靠，但係你們竟不願意。基督徒嘅慢活同世界所定義有關慢嘅哲學係有啲唔同嘅。我哋身處基督徒啦，身處喺呢個世界上邊，其實好多時候有兩個唔同嘅法則：世界嘅法則同埋天國嘅法則。對於基督徒嘅慢活，雖然好似世間一樣嘅，同樣都代表唔係停落嚟乜嘢都唔做，同樣都係代表有意識咁去放慢個腳步，將專注力放喺真正重要嘅事情上邊。但係點樣去定義乜嘢係真正重要嘅事情，同埋點樣透過慢活而得力咧，就係唔一樣。基督徒嘅慢活係為咗騰出空間俾自己同神結連，或短或長，可能好長嘅安靜嘅時間去退休、去祈禱、去睇聖經，或短可能就係嗰個下子去等紅綠燈轉燈嘅時候，我就同神有少少嘅對話。基督徒慢活係要透過喺神話語或者同神對話緊時嘅反省，嚟調教我哋屬靈嘅視野，
幫助我哋將專注力放喺永恆同埋神睇重嘅事情上，好讓我哋揾到每一日同神同行嘅生活節奏，同埋揾翻我哋作為神嘅兒女同埋神國度子民面對世界嗰個平衡。即係我哋成日聽到人哋講嘅話，基督徒係點啊？係 in the world， 喺個世界裏邊 ，but not of the world。我哋係唔屬於呢個世界。究竟喺唔同嘅處境，基督徒應該點樣去活出信徒嘅身份，同埋實踐神俾我哋喺世上嘅召命？盼望我哋都可以好似樹賴咁，喺佢身上學識咗要有自知之明。我哋知道我哋係受造，我哋要翻做我哋嘅創造主嗰度去回轉向佢，我哋只可以得救。去尋求有自知之明，去尋求適合自己一啲嘅方法，以至我哋可以繼續嘅去活得神俾我哋嘅意義。我哋學識好似樹賴嘅生存之道，去依靠神，唔係依靠其他嘢。倘若我哋冇自知之明，唔接受自己嘅限制，又或者唔願意去依靠我哋最強嘅後盾，耶和華神作為我哋隨時嘅幫助嘅時候，或者隨時嘅保護嘅時候，我哋就會好似係以色列人咁跌咗落屬靈嘅黑洞，同埋喺無意義嘅生活、冇長進嘅生活、冇屬靈生命嘅長進嘅生活，無限 loop。盼望我哋都唔會跌落嗰個嘅陷阱當中。而家你一齊祈禱。天上父神，好多謝你賜下你寶貴嘅話語，話俾我哋聽，我哋應該點樣嘅得着嗰個生命之道。我哋好多時候向你呼求拯救，求你幫助我哋，拉我哋脫離我哋而家面對嘅種種嘅困境當中。但係我哋等緊神，你去救我哋嘅時候，我哋唔知去翻去你嗰度，我哋係淨係得把聲，但係我哋唔願意去回轉，去慢落嚟，去經歷你，去諗翻起你所做嘅一切，去學習點樣去投靠你，倚靠你。幾乎求你饒恕我哋，好多時我哋所做嘅，我哋唔識，又或者我哋所做嘅，俾呢個世界好多唔同嘅嘢渲染咗。但求主喺我哋裏面聖靈，住喺每一位信徒裏面嘅聖靈，幫助我哋可以過警醒嘅生活，以致我哋知道要回轉向你，以致我哋知道唯一讓我哋唔擔憂，拒絕可以唔去擔心跟住會發生咩事嘅，係要完全學識點樣去依靠你。以神保守我哋呢個每一個人生，學識點樣真正嘅過一個歸回安息同埋平靜安穩嘅生活。感謝神，你聽我哋祈禱，禱告係奉主耶穌得勝名求。咁跟住咧都想有少少啦，我哋完咗呢個大組之後咧，就會有小組嘅時間啦。咁咧就想有幾題題目咧，咁我就 send 咗俾啲組長送人員㗎啦，就係請大家係討論嘅。咁都係講關於萬活啦。咁所謂世界所講嘅萬活，就係我哋翻去以賽亞書30章15節所講嘅，就係歸回安息同埋平靜安穩。咁所以問題就在於第一題就問喺病患當中，萬活對於你首先咧係點樣諗嘅咧？點樣覺得係萬活嘅咧？點樣體會呢件事？同埋過去或者現在咧，有啲乜嘢嘢係 in the way 讓你冇辦法去萬活，去回轉向神、經歷神或者睇到神嘅幫助。咁最後一題嘅事就係你願意點樣透過萬活喺病患當中
活出信徒嘅召命同埋意義。咁所以一陣咧，大家分小組嘅時候咧，就可以大家去討論一下㗎啦。咁跟住咧都係講講啦，提一提咧，都同埋網上朋友講講啦。嗱，我哋下個月咧，因為我哋恩樂支援小組咧，有支援小組咧，我哋就係每一年4月、8月同埋12月咧都冇即係冇聚會嘅。咁我哋就係4月、8月同10月，我哋都係家聚嚟嘅。咁所以咧，下個月咧就係家聚，所以我哋暫停唔會係唔會喺度有信息㗎啦。咁所以咧跟住嘅聚會，如果你邀請朋友翻嚟啦，或者網上嘅朋友咧睇直播嘅時候咧，就要等到9月19號啦。咁另外咧都想同網上朋友講講啦。首先好歡迎你啦，係同我哋一齊啦。咁如果你有啲咩嘅 comments 啊，或者你有啲咩想我哋同你代禱嘅時候咧，都歡迎你係 scan 呢個 QR code 啦，或者你喺你嗰個嘅 YouTube 下邊一條 link 嘅，咁你可以同我哋去講翻你想我哋點樣為你代禱，或者有啲咩問題嘅。好，咁今日我哋網上直播就到呢度為止㗎咯喎，係嘛？